嘿嘿，終於有個新嘅 YouTube 啦！呢個係自私嘅片段嚟嘅，希望同大家分享我最近狀況得嚟呢，我又可以練下 plank。我之前拍咗一個呢，大概5分鐘到嘅 plank 嘅內容啦，大家都覺得解釋得好詳盡，基本上都冇乜 follow up 問題。唯一一個問題呢，就係有個朋友仔佢話解釋得好好，不過咧要我攤張席出嚟去練咧，都係有啲難度，太過分啦呢個人。咁咧，所以我想話，你喺屋企空間唔係好方便嘅話，你係唔需要席嘅。你有張地氈、毛巾或者直接喺地下度都 OK 嘅。不過只係有啲同學仔容易手腕唔舒服，咁有個普通嘅墊墊住就 OK 㗎啦。嚟啦，我哋我仲想有個少少近況嘅分享啦，咁總之 quick set up 啦，我唔講太多 alignment 嘅 terms。Offer position 就係咁樣，咁你嘅 pat pat 去到 maximum， 跟住做佢嘅相反，做到最極致。你係咁樣去 warm up 咗你條 spine 啦，咁我哋去咗個 neutral position， 大概你覺得條腰唔好壓落去太多，因為壓就會縮膊噶啦，亦都唔會收得太多，因為就會縮膊。Neutral position 就係咁解啦。然後我哋眼向前望，其中一隻腳嘅膝頭稍稍離開，腳趾保持黐住地下，伸長腳。留意你陣間攞起另一隻腳嘅時候，盡量身體唔好左搖右擺，喐太多。好，吸氣嚟啦，撐開一個支架，跟住我就可以開始講嘢啦。我話呢一個係比較自私嘅片段咧，就係我發覺我自己咧係好難 hold plank 嘅，教就 OK。咁但係如果要 set 個 timer，set 個 timer 幾多分鐘咧，我又會個願望啦，又或者覺得時間太長啦。好啦，播首歌，我一定揀一首我自己中意聽嘅歌，我又知道自己嗰首歌嘅時間有幾長喎，咁所以係唔會想 hold 嘅。咁啊，適逢有個小近況同大家分享啦。第一就係我嘅房間唔同咗，燈光啊，所有佈置都唔同咗。我 obviously 真係搬咗去一間新嘅屋啦。有機會再拍一個小小片段同大家分享。我發覺原來襯色呢一樣嘢咧，可以襯得咁極致，好有趣。第二就係點解呢一排冇乜點樣拍片咧？因為咧，我經歷咗一個少少嘅小衝擊啦，就係我發覺喺最近嗰個幾月啦，我喺度不斷鞭自己。鞭嘅意思咧，我哋可以理解為鞭策啦，但係我係衰到鞭打。因為我2月過嚟，大概已經過咗3個月嘅時間，我就開始諗，哎呀，我嘅日子已經用咗1/4啦。嗰啲叫咩？時日無多嘅時候，我點樣可以好好咁樣鍛鍊咧？咁點樣可以善用佢 ？Let's say 咁有好多我自己希望可以 achieve 到嘅嘢啦，或者我覺得自己應該做到嘅嘢，同依家我身處嘅狀況不斷去比較，咁呢啲嘢咧係好唔有益噶，因為呢一個係我啊，呢一個係我想 achieve 嘅位置，而我不斷企喺呢度望住我自己，我冇乜咁好壞腦啦。我點樣去發現自己有呢件事咧？其實係我一日照鏡咧，發覺我塊面咧海啲啊，不斷咁樣瘦落去啊，啲衫咧越嚟越闊咯。咁相信就係日諗夜諗啦，諗到又俾自己唔休息啊，咁諸如此類。我覺得真係要停啦。咁而我依家醒翻啦，依家醒翻，咁就寫得錄片啦。咁做我自己覺得舒服嘅事，做開心嘅事，就唔係做一件事係為咗咁，因為要去 fit 某一個框架。嚟緊啦，我會做啲好傻嘅嘢，係啊，同大家
到時再分享，係關於 Spanish 嘅。我想我想用一個怪怪嘅方法去同大家一齊研究下 Spanish， 當係一個 leisure talk 咁樣。好啦，係咁多啦。我要教 online class 啦，拜拜。